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淘寶啊，淘寶開箱，總共7件貨嘅。好啦，第一件呢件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有啲亂地。呢個呢，其實係一個好靚嘅桶嚟㗎，因為我屋企嗰個水桶呢，都用咗一段日子啦，用咗都好幾年啦，可以講話。因為呢，你水桶呢啲呢，你唔爛呢，又唔捨得抌喎，又唔想話特登就去買嗰個啊嘛。咁咧，同埋而家香港買一個水桶咧，紅 A 嗰啲水桶咧唔平嘅都，所以咧佢唔爛我又唔想換，但係我而家啱啱喺淘寶見到一個，哇好靚喎，咁我又有啲心動，咁啊我買咗啦。佢呢個咧連埋個蓋嘅我，係一個透明顏色嚟㗎，佢有灰銀色嘅。3件裝，嗱呢一個係盤啦，呢一個係個盤，其實好靚㗎，我打開埋俾你哋睇啊，透明㗎呢個，有一個銀灰色啦，呢個係透明色啦，係咪好靚啊？佢啲質地咧都幾好㗎，係啊，同埋佢係靚啊嘛，最主要係咪先？而家最緊要係乜嘢啊？係靚同埋一個 quality 好，呢啲咁啊一定係優先㗎啦嚇。咁我呢一個係個盤啦，咁咧就一個行開啊 Didi 啊！嗱呢個係水桶啦，呢個水桶都係透明啦，因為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我係好中意透明顏色嘅嘢，因為我覺得佢望落去係高，即係 high class 呢個銀灰色嘅，同埋黑色嘅，所以我就中意透明顏色多啲。你見我買親啲咩都係透明嘅，咁啊連埋呢一個蓋啦。你喺出邊買水桶好少有蓋㗎嘛，係咪先？呢一個有埋個蓋啊，幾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一個係一個3件裝啦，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係啦，呢一個呢，我實質就俾咗幾多錢呢？俾咗43.9嘅人民幣嚇。佢原價打出嚟就49.9，但係我實質呢就俾咗人民幣嘅43.9嘅啫。OK 啊，係咪啊？真係好靚啊，靚到不得了啊！我好中意啊，所以呢個價錢我又可以溝埋落去喎，呢個桶幾好喎，咁樣又唔壓位 ，OK 啊，係嘛？好，第2件。呢一個咧係一次性嘅毛巾啊！但係呢一個毛巾咁得意嘅，佢係 Forever Fan 嘅喎，即係嗰個熊仔咧，呢一個熊仔咧，見到啊，反光啊！咁咧佢咧濕咗水咧就可以變大㗎。而家呢一個咧佢未濕水咧就係好細咯，嗱，係嘛？不如我試下俾大家睇下嚇。嗱，我而家又裝咗啲水出嚟啦，呢度有啲水，試下先嚇。但我以為係好大條嗰啲毛巾啦，點解好似好細咯？呢個我諗我買錯咗。嗱，佢打開咗咧係一個咁嘅形狀嘅，我擺落去。嗱，一浸咧佢會發大㗎啦。嗱。發到咁大，你去旅行呢，愛嚟咪就唔使帶毛巾咯，係嘛？唔使帶面巾嗰啲啊，就可以愛嚟洗面咯，係嘛？幾好啊，係咪啊 ？OK， 因為佢呢啲獨立包裝呢，衞生啲啊嘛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睇埋個價錢啦，呢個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仲話係加大碼，唔係話講真咁啊啱嘅。佢呢個價錢咧係9.9嘅咋，
9個9。講真，你9個9嘅價錢冇可能買到好似沖涼毛巾咁大咯，咁又係啱嘅喎。咁佢呢個已經算係加大㗎啦。佢話佢嗰度寫咗係加大碼咯，加大碼。咁啊係大條過我之前買我嚟洗面嗰啲嘅，大少少同埋厚身啲咯。呢個係厚身啲咯，係啊，厚身啲。咁9個9有咁多。3、5、7、10，有14件，9個9有14件 ，OK 啦，係嘛？你去旅行洗面，咁你唔使帶面巾啦，係啦，9個9。如果大家喜歡啫，問我攞拎啊嚇！咁我擺埋先，呢個水你哋唔好撞，一陣撞死咗我。有排縮水，呢一件貨唔係㗎，呢件貨私人擁有嘅呢件。行啦，支持，哎呦，笑死！呢一個啦，呢個係一個呢個係愛嚟擺化妝掃嘅，因為我之前咧買咗一個咧，佢係冇蓋啊，我唔中意啊。你冇蓋咧，嗰啲化妝掃咧咪你唔會話用一次就洗一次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咪會惹晒啲塵咯。咁我咧就見到呢個有蓋啊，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啦，係嘛？好靚啊，係嘛？係咪好靚啊？你咁樣咧，呢度咧，呢度有個扣，有個嘢㗎。你咁樣打開咧，咁就擺啲掃喺度。呢個都喐得㗎，呢入邊呢個，係嘛？入邊呢個都喐得㗎，呢個幾好啊呢個。咁樣你呢度咧就可以冚翻埋啦，咁啊可以，咁你擺啲掃啊、化妝嗰啲掃啊嗰啲，咁咪唔會整污糟咯，又唔會惹塵咯，係嘛？OK 啊呢個，話埋俾大家聽個價錢先嚇。呢個係15個9嘅人民幣15個9，OK 啊，10幾蚊係咪先？我覺得幾好，唔錯，個樣都 OK。佢另外有個白色嘅，好似有白色，跟住呢個咧同另外我買咗2件都係拉啊 LINE 拉呢個熊仔呢個產品嚟嘅。呢一個係一個擺呢一個果汁或者凍水嘅。佢有兩個 size 兩個形狀俾你揀。嗱，我揀咗呢個。我就點解唔見到個熊仔嘅？原來個熊仔塞咗入去。我唔知點樣安喎，睇下先。咦？點解？呢個咧就係呢個有個貼紙嘅，就貼咗上去先，貼咗上去，哎呦，貼咗上去之後咧就可以咁樣，咁樣咯，咁樣貼咗上去，嗱，跟住咧個嘴咧。個嘴就要安上去啦，都係要自己，咁啊就可以擰咯。你等等先嚇，你等多陣。好，搞掂啦，我安咗上去啦呢個，嗱我試下睇下得唔得先嚇，我未試㗎。佢入邊呢度有個合格證嘅，即係 QC 呢個合格證。
咁我試下嗱，頭先呢度有啲水嘅，因為咁我唔再裝啲水啦，話掂我我陣間都要洗㗎啦，咁我試下倒呢度啲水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好啦，咁我連呢個火花 fan 都唔係呢個拉啊，呢個係拉。咁我冚咗佢啦，冚埋去，係咪好靚呢？咁我試下啦，咁我攞個嘢裝啲水啦，咁我倒翻落呢度啦，呢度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教呢個，見啦，滴緊水啦，見啦，見啦，好神奇啊！係咪好正啊？呢個聽唔聽到啊？嗱，滴緊水啊！睇到，係嘛？哇，好正啊！呢個我咧整好咗啲果汁咧，或者煲咗啲薏米水之後咧，就可以倒落呢度咧，跟住咧雪凍佢咧，哇一流啊！雪凍咗之後拎出嚟飲，係咪啊？好正啊！同埋佢呢個樣咧好得咯，得到不得了啊，係嘛？呢個人民幣唔係好貴嘅啫，佢咧係39.9，係嘛 ？Good， 好，跟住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哦，呢個係我買俾喵喵，我買定啦。呢個又係熊仔，呢個係呢個辣布布嘅毛巾嚟㗎。呢個又睇到有毛㗎，好暖嘅呢個氈，有少少似嗰啲珊瑚氈咯，係啊，有少少似嗰啲珊瑚氈，係咪好靚啊？粉紅色辣布布，我係買俾佢哋咧，冬天墊嚟冚咯，係嘛？係咪好靚啊？好得啊，係嘛？洗乾淨佢，好洗乾淨，擺落櫃桶先。係啊，買俾你哋㗎，係啊，媽媽買俾你哋。係啊，no， 洗乾淨先啊，未洗乾淨唔可以用嘅，知唔知？洗乾淨先，因為媽咪話埋俾你聽呢條毛巾幾錢喎？等等，哇，好抵買16.9啊人民幣。不過睇下你哋點覺得如何啦嚇，因為有不過呢一個就係有毛嘅，呢個質地係有毛嘅，有啲你香港買都唔係差好遠㗎啦，係啊，睇下你哋點樣睇啦。一個呢一個咧係我嚟買返工用㗎，有陣時我會帶飯啦，有陣時就可能裝下咖啡啊嗰啲啦，呢個袋好靚啊，係嘛？呢度有個膠嘅，可以擺喺度咁啊，佢就唔會走，就唔會呢度墮咗落嚟咯。有個膠係啊，呢度有朵花。哎呀，咁我整埋朵花啦。佢有好多款㗎，睇下你中意邊款啦嚇。佢唔係一定淨係間條嘅，有其他嘅。好，見啦，係咪好靚啊？扣咗兩個花之後，唔同晒嘅感覺。咁我可以擺到杯咖啡，同埋擺到個飯兜啦。我飯兜係嗰啲燜燒杯嚟啫嘛，係啊，咁又可以裝到啦，又可以擺到把遮，幾好，係嘛？呢度又有個位，有個暗袋㗎。呢度有兩邊有個暗袋，你又可以有陣時翻工你要搭八達通㗎嘛，咁你將八達通又唔想揞來揞去，又可以攝喺度先，係咪啊？好方便啊，嗬！呢個袋都好平㗎咋，14個半人民幣14個半 ，OK 啊嘛？跟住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
無煙無火煮食嘅煲嚟嘅。哇！發泡膠我最怕。哦，好鬼細個啫喎，原來。因為咧，我有嗰啲用電嘅爐啊，唔係電磁爐同電陶爐喎，係嗰啲咧可以擺到一個煲細細個煲咧落去用電煮嗰啲喎。咁咧我就咁擺落去咧，又可以煮食啦。係咪好靚啊？呢個好靚啊！好得咯，呢個真係，我下次要俾大家睇。吸唔實嘅，等先嚇。呢個係49.9人民幣。我覺得唔好買，呢個唔抵買，個蓋唔係好準，呢個蓋唔係好吸得實咯。睇下你哋覺得點樣啦？我覺得好似大咗少少啊個蓋。哎呀，我最中意呢個，反而呢個俾咗個咁嘅希望我，唉。不過咧，買親呢啲都預咗係咩㗎啦，49.9為50蚊人民幣，都夾硬冚都冚到嘅，睇下你哋點樣睇啦。講真，我就不嬲都唔會退翻上去，用住先啦，都用到嘅。你普通煮少少嘢都可以用到嘅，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所有嘢，反而呢一啲咧，呢個咧，可能點講咧？呢個就好啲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哋覺得嘅話，好啦，咁咧7件貨開箱完畢啦，咁係啦，乖啦，乖啦。咁大家記住咯喎，又係到林太3部曲，大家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咯喎。好啦，有咩嘢意見提供嘅，或者林太做得唔啱嘅，咁歡迎大家留言下低話俾我知，我改到嘅一定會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面咯喎，下次開箱就係到拼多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